喲，大家好啊，翻嚟啊，今日係5月9號啊，星期六啊，而家係中午嘅時間啦，聽日就母親節啦，都唔知大家點樣慶祝。又係時候講下天氣啦，而家咧我係第一次咧晏晝喺官賓，即係唔係晏晝喺官賓度錄音喎，我係講緊我真係好似我搬咗去觀塘呢度年半有多啦，差唔多兩年啦，我都係第一次晏晝中午呢個時分嚟到官賓呢邊嘅啫。嗱，而家隔離有緊啲咩呢？即係個天氣咧，有啲雨粉粉啦，人都好多啦，好多人跑步啊，有啲人釣魚，但係雨粉粉嘅喎。啱啱講緊係啊，有啲人跑步，有啲人釣魚，同埋好多人係即係好多打扮啦。我諗呢度好多人喺度影緊相啊，即係可能影緊啲 cosplay 啊，唔同嘅影相啦。因為咁啱嘅，其實官賓呢度個地方都其實係好適合做唔同嘅活動嘅，即係之前見有人喺度，例如求下婚啊、釣下魚啊、傾下偈啊，例如呢啲打扮影下相啊，咁嘅地方都係適合嘅。咁不過今日嘅天氣就爭啲啦，雨粉粉啦，即係有個天好多雲啦，有啲陰沉啦，所以即係我自己都係，我平時呢啲雨粉咧我都唔帶遮開遮咁，但係一陣間我都有啲嘢做，所以都帶定把長遮先嚇，一陣間又去拍拖啦。咁今日講到呢度，想講啲咩呢？係啊，又隔咗2日冇啦。點解呢？都係嗰句懶啊。咁好想講呢，係琴晚呢，同班教會裏面一班弟兄姊妹咧，就開咗個查經班，咁講嗰啲 topic 咧，都好想喺度去到分享下嘅。咁琴晚咧，我哋睇緊啲咩咧？就係睇個我諗大家如果聽過聖經都好熟悉噶啦，就係講關於兩姊妹啊，就係有個叫馬大嘅 Martha，咁個妹咧叫瑪利亞。係啊，如果你睇下聖經咧，就發覺咧，其實睇下越嚟越多個瑪利亞噶啦，因為呢個之前同有啲弟兄姊妹講起咧，就係因為古代咧，即係佢哋希伯來文裏面咧，其實字唔係好多㗎咋，係啊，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候咧，即係啲名咧係撞得好緊要嘅，即係你會如果我哋睇聖經，你係會聽過有好多個彼得，好多個西門啊，好多個瑪利亞，好多個好多個約瑟啊，類似嗰啲名啊，好多個保羅啊咁樣。咁但係其實耶穌都係撞名嘅，耶穌好似撞咗Joshua，係啊。咁但係當然啦，係因為而家現代有啲嘢你要 clarify 翻邊個係耶穌，邊個 Joshua，所以先即係耶穌就叫耶穌咯，係啊，其他就譯唔同嘅名嘅譯法咯。咁但係啊，其實名係撞得好緊要，因為字源比較少啲。咁琴日咧，我哋去睇個經文咧，就係嗱，有時候有啲大風噶，咁咧大家有時候將就下啦。呢度有時會聽到啲車聲啦。啱啱我行過嚟嘅時候，有啲打緊風炮啦，即係掘緊地啦。咁有好多人喺度跑步啦，因為有一部分係木地板，喺度砰砰聲啦，好似有班暴龍行過咁啦。咁亦都有時可能有人講嘢啦，咁亦都有啲風聲係咯，類似啦。咁大家將就下啦。下次有時候我都可以揾一啲室內嘅地方嘅。咁啱啱講到琴日我哋睇個 topic 咧，就係講即係 Martha 同瑪利亞。咁呢兩對姊妹咧，其實同耶穌咧係好少噶，即係除咗啲門徒之外咧，其實係好少會有人同耶穌係會同時有淵源出現幾個古仔嘅。咁而呢對姊妹同耶穌淵源有啲咩古仔咧？就係如果大家記得嘅，就係曾經有喺聖經裏面咧，嗱真係記載過，就係曾經有個僆仔死咗啦，然後即係俾人包到變木乃伊咁啦，跟住直頭冇記錯，好似就葬埋噶啦，唔係即係好似冇葬定係總之有啲儀式做咗啦。咁然後咧，耶穌咧就去復活佢，嗰個就係拉撒路啦。咁拉撒路咧就係呢對姊妹嘅細佬。咁亦都另外有記載就係耶穌差唔多臨即係叫做犧牲之前咧，咁就有個女人就攞啱好名貴嘅香膏爆樽即係打破嗰樽爆樽唔係爆落耶穌個頭度即係我以前睇和合本都好奇怪㗎，點解會咁樣講到明係打爛嗰樽倒出嚟唔得嘅？
咁咧就係去幫用加上自己嘅頭髮幫耶穌去洗腳。嗰個女人咧就係呢個古仔裏面個妹妹瑪利亞。咁係咁嘅，成個古仔即係好少喺四福音裏面咧，係會有一個角色或者有一組人係會同時，即係除咗門徒同即係可能耶穌即係阿媽之外，其實好少角色係會出現幾次嘅。咁呢個組合就係出現咗幾次。咁而呢個角色裏面個古仔講咩咧？就係馬大見到耶穌嚟緊嘅時候就邀請佢去佢自己屋企啦。咁當然啦，佢唔淨止邀請耶穌一個嘅，咁就有一班人會跟住耶穌，可能有啲門徒有啲隨從咁以前即係有啲係跟住耶穌去講道傳道嘅人啦。咁因為唔一定12個嘅，我哋好多時候聽12門徒咧，其實係好後期天主教即係搞下呢啲數字團體即係四大天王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嘢嘅，先開始有呢啲嘅組合㗎咋。其實最 original 係四福音裏面係冇講過係呢12個人你就叫做12門徒啦。其實係 original 裏面係冇呢樣嘢存在嘅，所以係冇話定幾多個嘅，總之係一班人啦。咁請一班人嚟。即係耶穌搭一班人嚟佢哋屋企，咁然之後咧，馬大又好好心嘅，佢會服侍好多啦，例如打掃好啦，可能揾你啲凳啦，咁等於你想象下你屋企拜年嘅時候，過年拜年嘅時候，有一班人上你屋企拜年，你會又整定啲糕啦，即係煎定啲蘿蔔糕、芋頭糕、馬蹄糕啦、年糕啦，跟住又可能會擔定啲鎮仔啦、沖定茶啦，有啲僆仔係飲可樂啦，有啲人中意飲酒啦，咁你會準備晒所有嘅嘢。之前又要打掃到好乾淨喎，有啲嘢冇塵類似嘅嘢，咁即係然之後咧，馬大一個女人仔咧就到出煙啦，咁然之後開始問啦，咁最問嘅係咩咧？嗱，有時候咧你翻工你好明白嘅，當你做嘢好忙咧，即係你會覺得嗰啲嘢好緊要啦，當然都當係都應該緊要嘅時候咧，你最問嘅唔係你好多嘢做，你最問嘅就係你好多嘢做嘅時候，隔離有條友冇嘢做。咁嗰條友係邊個咧？就係阿妹啦，就係瑪利亞啦。嗱，我當住係兄妹先啦，又係嗰句啦。原本冇話過係邊個大定邊個細嘅，但係當住瑪利亞係阿妹先啦。咁可能有啲 version 有啲字眼話譯話係妹啦，當住阿妹先啦，係唔好搞嘅咁多嘢啦。咁當阿妹係坐定定咩都唔做，聽耶穌講嘢。今日家姐開始問啦，阿馬大阿媽爸開始問啦，喂大佬啊，即係佢講唔係嗌阿妹喎，即係佢唔係喂阿妹嚟幫手，佢唔係喎，佢同耶穌講，喂耶穌好忙啊，你叫阿妹嚟幫我手啦。嗱，唔知佢之前有冇喺度叫過阿妹嘅，可能晨早叫阿妹，阿妹唔聽佢講嘅，咁但係佢最尾就係同耶穌講，哇耶穌，哇好忙啊，當然可能答咗兩句希伯來文嘅粗口啦。或者亞蘭文嘅粗口啦，咁當然啦，問起上嚟可能廣東話粗口都加埋落去啦。咁嘅時候就，耶穌我真係好忙喎，你可唔可以叫阿妹幫手啊？即係可能答多句，我叫佢唔喐啊。咁而耶穌就會覆咗句，喂馬大，你為咗好多嘅事勞累煩憂，和合本咁譯，英文會話其實你係 too much worry 同埋記得 worry 同埋。睇翻本聖經先，有時真係啲字眼真係緊要嘅，即係你係好多 worry，you are worry and upset about many things，你好多嘢煩緊，但係瑪利亞已經揀咗佢最上好嘅福分其實我好中意啲和合本，因為好靚好浪漫嘅用字，雖然有時候啲人就會詬病嘅係和合本有時個翻譯唔係咁準確，咁但係對於一啲普通嘅信徒嚟講 OK 㗎啦，即大概意思9成9都冇乜錯㗎啦，都 OK 㗎啦，夠睇㗎啦。你去到神學家、歷史學家嗰啲考古咁，你逐字雕琢啦，可能你揾到，但係 OK 啦，夠晒啦，係啦。咁耶穌話：喂馬大，你好忙喎，你好煩喎，咪即你好煩嘅意思係你個唔係嫌你好煩，係喂你好多嘢煩緊喎，但係瑪利亞揀咗佢最好嘅嘢咯喎，咁就係個故仔係咁樣樣。
我去過好多教會，我聽過好多人講道講呢段經文，佢都好容易用咗一種比較嘅態度去看待嘅。咩叫比較嘅態度咧？嗱，呢樣嘢咧係我唔知係咪香港特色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好香港 TVB 劇嘅。嗱，你諗下，你以前細個睇 TVB 劇。無線嘅劇，又或者你睇你阿爸阿媽睇無線嘅劇，嗰套劇裡面，你第一樣嘢你就好想分邊個好人邊個壞人，係要有比較，有個對比嘅。咩叫壞人啊？對好人唔好嗰個咪壞人咯。咩叫好人啊？壞人對佢唔好嗰個咪好人咯。嗱，係有個咁嘅對比嘅。咁呢個係一啲劇集，因為呢啲所謂肥皂劇啊嘛，其實就係等你閒餘嘅時候咪放鬆下啊，開心下咯。咁但係其實現實唔一定係咁咯，壞人嘅對面都可以係壞人咯，唔一定係好人㗎。好人嘅對面未一定係，都唔一定係壞人㗎。可以好人嘅對面都係好人，而甚至乎佢哋未必係有一個絕對嘅比較對比關係添。咁呢段經文裏面，我去過好多教會，佢哋都會覺得啊，耶穌喺度讚揚緊瑪利亞，同時係批評緊馬大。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存在住一個批評同否定嘅語氣喺裏面咧？咁有時睇翻段經文啊，耶穌話佢其實為好，即係佢為好多事 worry 同埋 upset，即係為許多事思慮煩憂。其實耶穌冇否定嗰啲事係錯嘅，你可以做好多嘅嘢，你嘅問題係思慮煩憂嚇。個問題係即係我有時多想像嗱，呢度跟住落去就係想像題嚟㗎啦。就係啊，其實我諗緊啊，其實如果我係當陣時，我見到個咁嘅畫面啊，或者我代入耶穌裏面，我點樣去睇呢個狀況咧？即係如果馬大 Martha 佢唔係思慮煩憂地去 serve 嘅，佢係 serve with joy 嘅，佢好開心咁去 serve。當然啦，如果又有可能有啲工人啊，有啲人幫下佢手啊，可以好開心咁去 serve，咁件事係咪會唔同咧？即係耶穌 appreciate 個你。你服侍得好開心，你服侍得當然我好開心，但係同時你服侍得你自己都好開心，咁會唔會成件事唔同咗咧？係啦，即係成件事耶穌嘅 comment 會唔同咗啊？呢個純粹我想睇嘅啫。咁今日我哋去點睇我哋人生咧？係啦，翻落去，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好容易有個對比啊。係啊，就係、哇呢段經咪即係叫我哋即係新嚟嘅時候就要坐定定，要聽教訓就聽教訓，唔好成日忙咗咁多嘢，唔好成日咁多worry 同 upset。咁嗱又咁講，即係今日耶穌裏面對住馬大，淨係講對馬大咧，其實有時候係咪真係存在住一個教訓嘅態度咧？即係大家係咪睇到耶穌成日覺得好似都咁惡喺度對出人哋講親嘅嘢都係教訓人咁樣樣？有時未必係咯。即係我相信今日耶穌都係 appreciate 馬大所做嘅嘢嘅，係啊。但係即係耶穌就係一個醫生咯，即係 Bible 裏面都講冇病嘅人用唔得着醫生咯。咁嗱，你願唔願意承認自己有病？因為我哋都係病人，我哋都有問題，我哋都有嘢做錯，我哋都誒、呃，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嘅問題。咁啊，馬太嘅問題可能就係忙碌咯，可能就係 shift 咗 focus 咯。佢嘅眼裏面，佢邀請耶穌嚟佢屋企，咁佢眼裏面就係嗰堆要等住洗嘅碗碟，同埋地板上面啲塵，有人又倒瀉咗可樂，有人倒瀉咗橙汁，又唔夠燈，有人玩緊疊羅漢，有啲僆仔喺度嘈，又要換片，又要搞呢搞路嘅嘢，可能馬大嘅目光慢慢 shift 咗喺嗰啲嘢度，從而佢開始會覺得 upset，同埋開始覺得 worry。而今日耶穌嗰句係教訓佢、開導佢、承認佢。嗱，坦白講，我覺得樣樣有啲嘅。
最近即係同有啲人，即係同身邊有啲人都爭論得比較激烈啦，有啲嘢。咁我哋為咗啲嘢，我哋唔同，我哋睇法唔同啦，但係我哋都係想件事好嘅，只不過大家睇法唔同。咁然後我自己當我睇到段經文嘅時候，我突然間有種感受就係、其實感覺係冇分啱同錯嘅，係啊，即係感覺就係感覺咯。即係今日你開心，有啲事發生咗你開心，有啲事發生咗你唔開心，或者今日或者反應啊，反應都冇啱同錯。今日例如你痛嚇，冇分啱同錯㗎。例如今日你跌一跌親，你痛啦，或者今日可能有啲咩你痛啦，冇啱同錯。你開心冇啱同錯，咁就係唔需要分啱同錯。咁你都話唔係喎，咁你話唔可以發怒或者唔可以唔可以怨恨咁係嘅咁就冇，但係咁就冇啱同錯，咁就衍生出嚟你會做嘅嘢就啱同錯。或者你有冇去面對處理呢個感受？咦，跟住嘅嘢就有分啱同錯。感受其實係嗱，我睇書嘅啫嚇，你有咩鬧本書唔好鬧我啊，討論下咯。感受其實係種 indicator 嚟嘅，即係一種叫做 indicator，即係點講啊？即係顯示劑顯唔係喎，監察器係 detector 喎，indicator 係咩啊？顯影劑反映總之即係以前做 lab 讀 chem 會明嘅 indicator 咧就係佢會反映咗啲嘢㗎，例如佢如果係酸性嘅，咁佢會變顏色變咩色，鹼性嘅就變咩色，佢太熱變咩色，太凍變咩色，合適嘅溫度係咩顏色，即係嗰啲叫 indicator，即係佢會反映咗一樣嘢嘅啫，啊佢係好中性地佢話俾你知係乜嘢嘢嘅啫。係啊，我唔記得咗 indicator 中文係咩啦，即係顯喂，即係有冇人留個言啊，或者有冇人你幫我下邊講啊？就係 indicator 中文係咩咧？即係佢會反映一樣嘢啦，係啦，係啊，總之佢會反映俾你睇啊，嗰樣嘢係點啦。例如有問題就叫有問題啦，係啦，佢純粹係即係唔係監察就佢又唔係 observe 反映一個問題啦。係呢好棘啊！佢只係反映緊你咯，係啊，即係有啲嘢出現咗，哇！我見到有人着住曉嗰件衫，大家如果明我講咩曉嗰件袍，你就明㗎啦。喂，哇幾靚喎，係啊，即係嗰件黑色嘅全黑嘅，跟住然之後咧有一嚿嚿曉咧，一嚿嚿嗰啲雲咧係件袍度嘅，嗰件袍好型喎，真係想，咦？哇！有埋後邊 Sasuke 嗰件喎，即係背後有個團線標籤嗰個加文啊，個圖啊，唔講呢啲啦，大家我諗冇人明我講咩㗎啦，係啊，咁啊翻返去嗰樣嘢，感受係冇分啱同錯，感受係一個 indicator，感受係例如誒有啲嘢發生咗，你唔開心，你有唔開心嘅感受，咁你點樣處理令你唔開心嘅事情？跟住就係下一步，就唔係話我唔開心，我唔應該唔開心，唔開心就唔開心噶啦。即係呢個係我見過好狂嘅一樣嘢，就係我去到一個我試過有一次去個商場食飯，我見到隔離有個阿爸，見到個僆仔，即係個僆仔可能百厭啦咁樣，咁然之後個阿爸控制住佢啦，跟住係咁打佢啦，咁但係打佢嘅同時會講一樣嘢，唔好喊。喂，大佬3、4歲僆仔，佢唔喊，你可以點樣約束住佢、喝住佢嗰方面咧？佢哋繼續打佢，跟住叫佢唔好喊，咁佢痛啊嘛，咁細路仔痛就喊噶啦，咁而點解痛啊？你打佢啊嘛，你點解要打佢啊？因為佢喊啊嘛。喂，大佬呢個係 dead root 嚟嘅喎，咁我諗緊，你一路打佢，跟住佢開頭可能百厭，佢都唔記得咗咯，淨係記得你打佢咯，因為佢喊你就打佢嚇。你越打佢，佢就越喊，佢越喊你就越打癲。咁唔知啊，我真係我冇小朋友，我唔明。
係啊，感受係會反映咗啲問題，即係等於例如好簡單嘅就係有少少似就係有生理，當用啲生理啲嘅反應咧，就係你見到啲熱嘅嘢，你會縮咯，即係你掂隻手落個揩到個熱水煲，你會縮咯，即係煲緊熱水嘅熱水煲，或者你凍天氣熱，我哋會出汗咯，呢個係生理上嘅反應咯，反應冇啱同錯啊。係啊，反應就係反應，感受就係感受，好合理。當然有時候例如有啲嘢你可以訓練去克服佢啦，我哋唔講嗰啲極端例子啦，但佢係反映緊一啲嘢，反映緊你身體或者你個生命或者你個人有啲嘢係唔適應嘅。係啊，咁我哋係咪要好好去正視下，其實接受其實我哋嘅人係咁咧？例如食辣嘢，我哋會飆汗流鼻水，甚至有啲人流眼水。我哋係咪要開始接受我哋食辣嘅 limit 就去到呢度呢？當然你話有啲咩想 challenge 再 train 可以再講，但係我哋係咪要接受呢？而唔係否定就係我唔應該流鼻水，我唔應該流，唔係咯。翻去呢度，今日翻去個 Bible 裏面 Martha 佢話：喂，你為好多嘢勞慮思慮煩憂，你好 worry 喎。咁你 worry 同埋你嘅 upset 咪會反映咗一啲嘢咯？可能係你真係有好多嘢煩惱緊，可能係大家帶俾你嘅 burden 好多，可能係你 worry 我明啊，服侍得唔好 upset 點解 upset 咧？會唔會係因為佢心裏面其實覺得自己已經同阿妹即係阿瑪利亞做咗比較咧？點解我咁辛苦佢唔幫手？係咪會有呢個比較呢？會唔會耶穌今日想講嘅係呢個比較呢？即係可能我唔知啊，裡面冇講太多，我唔知，我估啫，我估啫。今日點解會 upset 呢？係啊，即唔會㗎。你忙當然其實有時候有嘅，有啲嘢你會 lost，但係今日點解你特別要提瑪利亞呢？即成樣嘢啊嘛啊，其實今日慢慢你有呢個感受，你點樣面對呢個感受呢？最近身邊好多朋友都有好多感受啊，好多負面嘅嘢，好多艱難嘅嘢，好多嘢唔知點，好多嘢唔開心，但係因為好多事件而有好多嘅感受。而我見到大家一埋班嘅時候，去諗嘅時候，去傾嘅時候，第一件事就係諗而家咩狀況，啲嘢要點處理。好少聽人講感受嘅嘢。咁大家都人嚟，咁大佬唔係機器啊嘛。啊，即係我唔知啦。而家 A.I. 有冇情感咧？A.I. 有時扮到好有情感啦。咁但係其實人嚟啊嘛。咁我個人都有感受噶啦。咁我哋係咪有時候要放開啲去傾下感受嘅問題咧？同埋我哋係咪開始嘗試下要去接受下身邊人嘅感受咧？我哋係咪冇㗎？有時有啲感受係好 neutral 嘅。咁當然我明白點解大家有時會想逃避感受，因為香港係好講 effective，或者呢個世界而家好講 effective。你一講話哦，我對嗰樣嘢唔開心，你就會覺得嗰樣嘢係錯，唔係㗎，唔關事嘅喎。我啱啱過馬路，我見到盞紅燈，我都覺得唔開心㗎，係咪代表我衝出馬路啊？我衝出馬路可能我撞死咗㗎啦喎，係咪唔開心就一定唔好咧？有時唔開心嘅感覺反映咗啲問題，佢同時可能佢都保護緊你。點樣拿捏個平衡呢？今日我哋係咪會諗翻呢個乜嘢係最好呢？好似 Bible 裡面咁嘅，耶穌都講佢已經揀咗最好嘅福分，上好嘅福分，因為佢講話佢個 choice is better。但有時候好衰嘅，唔知聖經。我有時又唔知原文點啦，又冇得直接問耶穌啦，耶穌又唔會咁樣即刻去補充翻啦。佢 better than 乜先？唔知，但係好過而家咯。有時我哋係咪要可以停一停落嚟，放開啲？其實我哋都係人咯，我哋都會做錯，我哋都有感受，唔需要去咁快 judge 嗰樣嘢好定唔好，應該點？係我哋好多 worry，我哋 worry 嗰樣嘢唔好。我哋 worry 就係我哋一諗感受，即係代表嗰樣嘢，我哋要放低，放低又何妨呢？放低一刻又何妨
咧？係啊，所以今日係咯，好多好有少少感受咯，即係最近發生緊嘅事，即係見身邊嘅人啦，太多嘅 worry 啦，係啊，太多嘅 burden 啦，唔係去到嗰啲指責，而係我係出於擔心、出於關心、出於愛，希望大家其實有啲位置上可以嘗試下去放低一下，係好難嘅，因為有啲嘢我過去都放唔低啊！我明白有感受，從而沉醉咗係嗰種執着裡面係乜嘢嘢嘅感覺。我經歷過，我明白。正如好似今日即係個 channel 名講擺渡啊，擺渡人。我係明嘅，因為遇溺咧真係㗎，遇溺緊嘅人咧，你點同佢講話放鬆眼淚咧，佢做唔到嘅。係，我好明白遇溺嘅感覺。而今日有時候遇到身邊有啲人啦，佢喺某啲位置上咧，佢遇溺緊。咁點樣去幫佢咧？即係你會係點樣幫佢咧？會同佢講話你應該點做？你同佢講話，哇神點樣樣，跟住或者幫你祈禱，好嘅，好多嘢都好嘅。但係今日係咪第一步嘅時候，你嘗試一下 humble 自己，去感受一下佢哋咧？今日點解人遇溺咧？我自己都曾經遇溺過，嗰刻需要嘅係明白咯，因為如果對住一個遇溺嘅人，只要你一有個心態就係我話啲嘢俾你知啦，其實你拒絕緊佢嘅感受咯。係啊，我教你嘢啦，其實人生在世有啲咩係啲人真係唔識嘅啫嚇，有埋網絡，有埋 AI，點會唔識啫？即係講聖經嚇，分分鐘佢仲熟得多過你。講人生分分鐘人生比你人哋嘅人生比你更加豐富。講成就，可能佢有更高嘅成就、更高嘅學歷，揾得更加多嘅錢，使乜你教啫？但係今日係人係會沉醉喺自己嘅感受裏面，因為你願唔願意 humble 自己去嘗試接受佢，今日去明白佢嘅感受，係咯，佢係好多嘅嘢思慮煩憂緊咯，佢好多嘢 worry 咯，佢好多嘢 feel upset 咯。其實今日會唔會去走去佢明白下，咦，乜嘢令佢 worry 咧？乜嘢令佢 upset 咧？佢點解 upset 咧？佢點解 worry 咧？會唔會諗下？唔係話去叫佢話，喂，你要點喎？今日我哋係身邊有一個人，我哋有冇諗下點樣令佢開心啲咧？點樣可以令佢唔好咁擔心咧？係由自己出發，唔係我教你做嘢，即係唔係話今日對住個人係，喂，我教你做嘢啊！嗱，你好 worry 啊嘛，我教你唔好 worry 啊，唔係咯，係今日你自己做啲咩咧？今日你自己嘅嘢，你自己度可以做多個少少咩咧？唔係話好大壓力話你一定你要點樣樣，唔係。今日嘗試下體諒下，因為他朝君體下相同，係啊，即係咯，所以希望其實大家可以放得開啦，呢樣嘢啦，即係可以好好地咁樣去接受一下自己嘅感受，接受一下身邊嘅感受啦。因為香港太密集啦，太 intense 啦，即係個人口密度太高，資訊太泛濫啦。即係個太字，咩叫太就係有啲嘢多得滯，即係嗰樣嘢本身 OK 嘅，但係幾好嘅，但係多得滯令到反而有反效果咯。係啊。其實嗰樣幾好㗎，有人幾好啊，有資訊幾好啊，有資源幾好啊，但係太多反而令到大家壓力太大。我諗個狀況有時候有啲似嘅，大家好多嘢會有擔憂啊、苦惱啊咁，但係咯，好多嘢思慮煩憂咯，好多 worry，好多 upset 咯。今日大家點樣去放開啲咯？所以好希望大家可以放開啲，關心多啲身邊嘅人啦，即係。嘗試下用佢哋嘅方式去接受一下佢哋啦，即係我見有啲人會即係點講啊？呻下或者話有啲自己嘅發泄下嘅嘢啊，可以嘅話咪陪下佢哋咯。即係話我見到我而家喺官賓咧，又係個噴水池嗰，我見到幾個僆仔咧衝落去喺度玩水咯。
係啊，咁係就係嗰次咧，我係覺得咧肥到我一褲濕晒喎個位，係啊，咁佢哋玩得好開心，童年真係好，小朋友真係得意，誒所以係咯，所以好希望去關心下身邊嘅人咯，即係官賓呢度越嚟越多人啦，我都差唔多啦，去睇下會食少少嘅，跟住就走去拍拖啦。咁然後係啦，所以都上次咧講咧話咧有啲其實類似 NGO 啊，或者一啲 social service 嘅嘢想做下咧，其實我覺得神真係有聽我嘅禱告咯，或者佢有安排俾我咯，就係係真係好唔係我任何主動嘅，係好偶然咧，就係咁啱有另一個朋友咧同我提起呢件事，仲係好隔上隔嘅，即係隔上隔，即總之好遠嘅嘢嚟㗎啦，就係、然後就係問我有冇興趣試下去 involve 下幫下手其實我真係有興趣想試下做，所以希望啦都pray for 我哋就係為我哋去禱告啦，為我唔同嘅人啦，香港一啲好需要嘅人去禱告下啦，就係、或者再諗下係即係可以有啲咩可以幫到個社區啦，或者幫到有需要嘅人啦，即係唔知嘅。盡做，盡量摸索下，或者你都可以為自己身邊有需要嘅人去幫下手，唔使多，真係唔使多，真係唔使多，好簡單，冇㗎你例如好簡單嘅就係你啱啱我去到例如 seven，我見啲啤酒又係嗰啲特價咯，就係嗰啲10蚊兩罐、20蚊3罐嗰啲，冇㗎。你飲得兩罐你咪買3罐，有罐你咪喺街，你咪行下街，你見到有人喺度飲緊嘢嘅話，你咪擺低請佢飲咯，就係咁簡單，好簡單嘅啫，真係好簡單，未必係酒嘅，可能係可樂，可能係涼茶，whatever 咩都好啦，就係咁少嘅事，即係勿以善小而不為啊嘛。勿以惡小而為之啊嘛，即係其實今日善小，但係都應該要去做啦，因為其實善係事情係有分大細嘅，但係其實你個心係冇分大細噶咯。今日你有個心，你想去愛人，你想去幫人，你想去關心人，有就得噶啦，係啊，你無論係捐1蚊定係捐1萬蚊定係捐1億，好多嘢要睇現實嘅，睇你現實嘅能力，睇你現實嘅需要。但係今日你有呢個心就得噶啦，你冇呢個心，你億萬富翁你都唔會捐。你有呢個心，就算你冇，你都有你可以付出到嘅位置，幫到嘅人。勿以善小而不為。所以今日就係咁樣樣啦。喂，係喎，即係啱啱講佢買啤酒，我冇飲啊，我冇飲啊。但係我琴晚咧見到咧，7嗰度咧，哇，好抵啊！即係嗰啲大罐裝500ml嗰啲咧，C 威去到5蚊罐，嗰個嘉士伯 smooth 嗰隻 smooth 即係純滑嗰隻即係銀色罐面嗰隻咧，去到7蚊罐喎，喂，500ml喎，大佬，即係有時候真係覺得。點解啲啤酒仲平過水啊？我反而有啲5蚊罐 C 威咁，你去到 seven 你5蚊買支博得華你都買唔到啦，買支水即係買支酷你都買唔到啦，即係啲清涼水都買唔到啦。但係點解可以買到啤酒？有時我真係覺得有啲神奇啊！不過算啦，今日冇飲，但係有時有啲人如果你想飲嘅，都係嗰句啦。你聽完你有興趣嘅你有啲嘢想傾下偈嘅，你嚟揾我啦，或者你留言啦，我會睇嘅。而家都冇乜人睇嘅話，你留言啦，我會覆你，我會睇嘅。係啊，或者你如果有啲咩想講想傾嘅，你同我講啦。你有啲咩想食嘅，我陪你食啦。你有啲你又想呻嘅，你又想飲下啤酒嘅，我請你飲。好，係咁，遲啲見，拜拜。